张敬轩16场补场演唱会嘉宾阵容晚晚精彩有惊喜，来到第五晚唱作才女 Sorini 登场，两人合唱特别版《披星戴月》，令全场气氛嗨爆。Sorini 嘅 vocal 啦，咁我哋又喺廣州有唱下歌啦，咁咧佢成日咧可以將一首好正氣嘅歌咧唱到好妖娆啊，所以啱啱呢一個版本嘅披星戴月，我俾你睇，我暈曬落啲嘢，再睇啱啱呢一個版本嘅披星戴月咧，只有今晚先有，送俾大家。最近担任天际歌唱的嘉宾都会自备礼物，这晚 Sorini 都不例外的。我就不会送果酱那些的。咁咧，你同林家谦有熟？呢个咧，佢系一个钻石切割的心形叶叶嚟噶，睇下呢个好得意嘅布袋嘅 cute 嘅礼物，个心形噶。我知道呢种叫多肉植物啊嘛。系我啦，多肉嘅树树。唔系我讲噶，多肉树呢棵树。同埋呢個係一個日本嘅陶瓷啊，咁我就覺得配襯到你個高貴嘅身份。多謝你啊！使咁多水啊，呢個 dry dry 地就得嘅。好似我都係，我哋頭先升高咗個 lady 啊嘛。軒仔重啟演唱會，每晚都當尾場咁唱，最開心嘅當然係一班觀眾啦。連日嚟軒仔都再三 encore， 滿足大家嘅聽歌嘅願望。呢晚知道歌迷唔願離場，決定四度 encore。首先好多謝大家，因為咧紅館嘅同事咧，佢哋翻好早，所以佢哋都辛苦咗一日啦。我哋嘅所有同事其實都係我啦，所以不如咁啦，我哋唱多一首歌。